Hello，大家好，我係阿挺，我係 Leslie，歡迎晒灣區朋友仔 channel 嚇。我哋依家咧今晚同樣係一個夜晚探訪系列啊。其實大家見到我同 Leslie 後邊呢個咁大嘅一個焦圖嘅一個圖案咧，其實大家都知道我哋喺邊度啦。喺東區嘅保利朗月呢個位置咁樣啦。咁其實喺東區其實大家都係一個比較中意嘅地段，亦都作為中山市中心一個比較好配套嘅一個位置咁樣嚇。咁其實呢個咧係東區唯一在售嘅一個4.0產品。咁其實大家對於呢個戶型啊、格局啊、佢入邊嘅來源咧，其實都係比較中意嘅。就好多人就會疑問到一個問題就係咁，呢度嘅配套究竟係點樣㗎？咁周邊嘅一個叫做城市面貌究竟係點樣㗎？係咪啊？咁其實好多人都有呢個諗法咁樣咯。所以今期咧就夜晚專登係而家大概係9點零鐘嘅時間，係專登過嚟展示翻俾大家睇嘅，結合咗我哋行街啦，同埋會上翻一啲實時拍嘅航拍片段俾翻大家睇嘅，就展示成個街區究竟東區中山嘅東區。佢夜晚之後嘅一個效果究竟係點樣咁樣？最真實啦，最真實。因為而家呢個時間咧，今日係工作日啦，而家呢個時間大部分嘅人都翻咗屋企㗎啦。冇錯。咁其實東區咧，除咗呢個樓盤之餘咧，其實呢度相鄰嘅話，仲有3個屋苑嘅。咁講緊同佢最近嘅一個華虹喜悅軒我哋個逸翠苑啦，同埋現時講緊嘅一個豪宅屋苑啦，叫到英聯喜匯啦。其實大家個位置咧，其實都係相差無幾嘅，非常之接近啦。係可以享受到嘅同樣嘅配套、同樣嘅位置、同樣地段。咁只不過佢哋之間嘅屋苑嘅一個產品嘅定位啊，同埋佢嘅格局有少少唔同啦。係冇錯，定位就完全唔一樣啦。因為有3.0啦，有4.0啦，有大積嘅改善啦，有剛需嘅細面積啦。係，咁其中有啲講緊4.0產品，有毛坯產品，交標好高嘅華虹喜悅軒啦，有毛坯交收嘅逸翠苑啦，有大宅大面積單位嘅英聯喜匯咁樣啦嚇。其實大家享受到個共同配套都差唔多。咁停呢度咧，同大家過一過佢而家賣住嘅產品咁樣啦嚇。咁講緊保利朗月啦，最細119最大172嘅都係4房，OK。華虹喜悅軒咧，依家咧主要就係7棟2單元嘅。我講緊嘅係121嘅南北都有4房啦，同埋130嘅南向嘅一個4房。然後逸翠苑咧最細咧就係70零平方嘅1房1廳1衛嘅產品，最大去到我哋講緊嘅一個82方嘅140幾方都有，只不過就比較少樓層揀咁樣啦嚇。咁第4個咧亦都係最大嗰個單位英聯喜匯最細173，最大咧去到316嘅。咁只不過咧就其他4.0啦，包括我哋今日晚上去嗰個盛建6城咁樣啦。佢因為日夜施工嘅，啱啱去6點幾嗰下咧就嚟交班嗰期間，臨班嗰期間，佢嗰度就建築週期非常之快嘅。其實喺今年年頭我過去先得2-3層，然後到依家過去已經有15層高啦，非常之誇張，好快速度。係啦 ，OK， 咁再鏡頭比翻呢邊嘅位置先，因為呢度咧屬於係保利朗月嘅一個北門位置啊。咁其實呢條街一直往翻落去啦，包括往翻後邊嗰個水雲軒嗰邊嘅板塊咧，呢邊嘅一個民生配套咧，樓下嘅街鋪係足夠係有嘅。咁佢嘅民生係可以滿足得到嘅。係啦，咁反而佢嘅西邊又會相對翻會差少少，因為佢嘅啱先我哋嗰個主大門嗰個位置，因為佢係挨住嗰個大嘅一個氣灣道啦，就冇設立街鋪咁樣咯。佢其實保利朗月嘅配套咧，基本上都係行翻去後邊嗰啲巷啊，或者係就算係往我哋中山路嗰方向行啦，都係行翻啲書文東路啲橫嘅街道咧。佢嘅配套反而會比較多啲嘅。係啦，因為氣灣道嘅周邊呢條路上面嘅配套嘅鋪反而係少嘅。係冇錯，佢更加多就以翻旁邊嗰啲舊嘅小區，比如水雲軒啊，或者係新一居啊，或者係翻過呢個位置，呢個應該叫係康日庭定康日咩小區呢個位置。其實我哋從航拍當中亦都可以睇到啦，保利朗月周邊其實都係以舊樓為主，以啲7層啊或者12層嘅小高層為主嘅，所以佢嘅視野都可以講係相對嚟講，只要買外邊嗰圈咧，相對嚟講係比較好嘅。係，其實佢算係東區入邊算係比較舊翻少少嘅，算唔算啊？算嘅，東區舊區位置嚟。東區嘅舊區位置，其實周邊亦都冇乜嘢太大嘅地塊可以再去發展。係，因為講緊東區嘅新區位置咧，應該就屬於係喺遠洋城嗰邊咯，係咪啊？甚至係遠洋城，然後咧東區接近翻叫到博愛7路嗰個
啊，比博我哋接近翻嗰邊算係屬於東區嘅新區位咯。往東走嘛，其實成個中山嘅發展咧往東走。係啊，其實 Leslie 你有冇發現到啊？呢條街好香啊！因為有我哋嘅呢個叫做咩花話？玉蘭花。玉蘭花。係啊，你發現呢條街好香啊嚇，唔係話啱先路過一個噴香水嘅先生或者女士咁樣啦。因為呢條街咧，你發現到呢啲路邊種嘅綠植咧，佢係玉蘭樹嚟嘅啊。第個有冇喺一格近嘅望到佢開緊花咧？白色應該好難影得到。影到係咪啊？有特色。執到地面有。我哋以前讀書嘅時候，學校地面有。學校好多都係種呢啲花嘅。呢個玉蘭花。啊，中山啊，喺東區啊、石岐啊，某啲街道咧，特別係啲舊石岐咧，佢會有呢啲咁玉蘭花。我覺得呢個幾好，好過種芒果樹啊嘛。係啊，呢啲花去我哋行呢條街嗰度咧，其實會感覺到好明顯嗰啲清香味啊，清香味。OK， 咁我哋依家同啲士地咧就一直往緊翻我哋嘅北邊行啦。我沙江區方向去行。我沙江區方向行咁樣啦。亦都呢個區叫做喜灣社區啦，呢度位置。喜灣社區。同埋我哋可以睇下，而家其實已經係9點零鐘㗎，你可以睇翻巴士站啦，而家落車啦，其實都仲有好多人係而家先收工嘅落車。同埋而家嘅車流量，路面嘅車流量亦都係非常之大。係，同埋好多學生喎。好多學生。晚修啊，晚修落課。讀書都辛苦啊，講真。讀書都好辛苦啊，啲學生哥。啊。呢啲應該係高3或者初3嘅學生晚修。我哋讀書嘅時候都係嘅，都係呢個時間落課嘅。放學啊！特別我翻去問咗我侄仔啊，佢依家點樣咧？佢依家係高3啊嘛，一個禮拜咧休一個下晝，其餘都係要翻工，其餘都係翻學。其餘翻學呢邊讀書嘅壓力相對嚟講大啲。冇錯。我諗翻我以前讀書嘅時候就係2個星期休一日。2個星期休一日，差唔多同而家差唔多啦。咁其實到現街啦，大家望一望，樓下啲鋪頭都係有嘅，只不過而家時間係已經係收工啦。咁其實再有一樣嘢就係國內現時真係好安全㗎啊！我真係講緊叫做老生常談呢個話題啊。你見到啲僆仔應該係初中或者係高1左右僆仔啦。應該係初3。初3左右，佢哋都係攞公交車之後咧，自己行翻屋企啊，然後咧馬路上邊係燈火通明嘅。咁如果喺我哋講國內，如果唔安全情況下咧，其實啲家長咧係唔允許去1、2個啊、2、3個行落翻屋企咁樣啊嘛。雖然路程唔係好遠，但係呢個就係屬於我哋講緊嘅安全嘅一個叫體驗咯。而家好多其實小學咧去咗比較高嘅年級咧，其實都已經係自己翻屋企嘅啦。係國內。所以其實呢個就係安全嘅體驗啦，我覺得係安全體驗㗎。OK， 我自己整下電雞先，冇錯。咁其實呢一邊嘅板塊，我講叫地段呢個配套啦。如果真係相對翻稍近翻少少嘅街市，其實就係沙江區嘅街市啦。大概咧喺寶朗月個位置咧行過嚟呢邊咧，大概係1.2公里左右嘅一個距離咁樣啦。咁然後其實呢個位置算係喺我哋講緊嘅東區與石岐嘅交界位置嚟嘅。冇錯。已經我哋長除呢個叫喜灣道為例咁樣啦。喜灣道以東咧。呢邊右手邊咧屬於東區嘅，然後喺我哋嘅左手邊呢個係啦十字路口嘅左手邊嗰邊咧，我哋嘅喜灣道以南所以係以西嗰個位咧屬於係石岐嘅。呢條街我哋右手邊咧入翻去咧，呢個亦都叫沙江區，亦都叫喜灣社區。入邊就太多啲民生上面嘅，同埋我哋有啲同事啊，入邊佢有自建房嘅，佢有出租房㗎。有啲自建房好靚喎，入到去。有自建房自己住嘅，有啲就直起自建房咧，就攞出租嘅。一個單間大概20方左右咧，有床啦，有衣櫃啦，有洗手間啦。大概嘅一個月租就係400蚊到600蚊到距離，600蚊到。類似於嗰種廣州、深圳嗰種咯。係。嗰啲出租房咁樣啦，呢條街就好熱鬧啦，去到。好熱鬧。食嘢啊！我哋嘅講緊宵夜啊，我哋講緊嘅啲民生配套啊，就會好熱鬧，好熱鬧啦。好似呢啲咁樣品牌嘅電雞，都係中山生活嘅一個叫必備嚇。好方便啊！喺中山開呢啲電動車真係好方便。係，因為基本上每個家庭基本上都有一部電雞咯。
好似你屋企仲多啲係咪啊？我嘅人比較多，幾部車啊？電雞。摩托車1部，啊電雞2部，汽車2部，咁加埋就5部車啦。所以其實無論喺中山你幾大嘅啲屋企都好，其實有部電雞其實都係好有必要咁樣嘅。方便有時去買餸啊，或者去出邊攞快遞啊，或者出去攞啲其他嘢啊咁。係啦。行路太遠，尤其是啲大社區啦，有啲20幾棟樓嘅社區啦，你成日行嘅話，懶咯。嗱，我哋本身返工走嚟走去比較攰。OK。再行嚟行去 OK。比較懶。咁右手邊呢個咧就係氣灣社區嘅衞生服務中心啦。因為我哋講緊社區嗰個診所咁樣啦。咁如果你係買咗嗰個850蚊嘅醫保情況下咧，其實你係可以定點到呢度咧，然後就可以去報銷去 cam 咁樣嘅。係啦，咁其實大家睇翻嚇，喺中山呢個時間，其實主要道路上面其實啲車都係幾多㗎，絕對唔會話因為時間問題咧就變成一啲好靜咁。咁其實成個中山咧，我哋認為佢係一般到咗12點鐘之後，就相對翻成個城市會安靜翻落嚟㗎啦，我覺得係。係冇錯。咁啱講到啦，其實呢個區域咧，佢冇乜太多個地塊再去發展啦。咁其實都仲有一個嘅係上一年拍地啦，位於我哋嗰個城景順豐對面嘅，同樣係氣灣道嘅篤盛地產咧攞嗰塊地咧，原本係東區醫院嚟嘅。咁嗰塊地，但係就比較細啦，同樣係4代住宅嚟嘅，就3棟樓嘅啫。預計今年年尾會開盤嘅。佢嗰個地段會靚啲咯，地段會靚，但係就唔知產品如何啦。但係谷城嘅話，聽講喺小欖啲產品咧都係非常之驚豔嘅。係啊，如果講喺谷城應該喺小欖應該算係龍頭企業咯。算谷城真係好大嘅。好大，而且真係比較 OK 嘅，而且佢地段比較靚，只不過可能成個小區會細啲。會細，咁小區細咧導致咗成個小區嘅一個叫做設施設備啊，或者係我哋講嘅活動空間咧就唔會有太多咁樣啦。但係佢係4.0嚟㗎嘛，所以亦都係非常之值得期待嘅。我哋其實今日你有路過啦，嗰個位置已經係打緊地基咁樣咯。施工亦都係非常之快嗰個地方。打緊地基。即攞地就即開始動工啦。即開始動工，係啦。OK，咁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咧，其實就已經非常之接近喺沙江墟咁樣嘅位置嚟嘅。OK，大家可以望到啊，如果沙江墟咧呢邊反而就會就要更加貼地氣少少。係冇錯。貼地氣少少。而且佢嘅鋪頭亦都其實更加多啲嘅，比我哋啱嗰一邊。咁我哋其實可以睇翻條片嘅市場啦。我哋喺保利朗要行過嚟咧，大概都係15分鐘左右嘅。係。我哋如果往北行，往翻沙江墟咧，就大概15分鐘左右啦。咁你往南行咧，往翻我哋嘅宣文東路嗰個方向，其實亦都係差唔多時間嘅。係。但係沙江墟我覺得幾好啊！呢個買餸比較平啦，同埋比較多選擇啦，3、6個又係墟啦，但係就比較貼地一啲。貼地啲嘅。係。大家睇翻我哋之前嗰條去行沙江墟嗰條片咁樣啦，其實入邊咧有少少似翻一啲叫做雜貨街市咁樣，乜都有得賣。我哋講緊迷信品有啦嚇，迷信品啊、食嘢啊、水果啊、蔬果啊、蔬菜等等都會有咁樣啦。你諗到嘅有，你諗唔到嘅亦都有。冇錯。咁 OK 啦，我哋今期咧其實就差唔多噶啦。係。OK 啦，咁今期咧我哋就簡單咁睇翻我哋講緊保利朗粵往翻北邊行呢邊嘅街鋪，同埋夜晚之後嘅中山嘅一個情況咁樣啦。其實我哋呢啲片其實相對翻，可能營養價值唔係好高，可能會有啲無聊啦。有啲無聊。咁但係咧，其實恰恰相反嘅就係，我哋係可以帶嚟到俾大家睇到中山夜晚之後最真實嘅一個叫做街景，同埋我哋嘅一個城市嘅一個展示面咁樣啦。咁其實好多人唔熟悉國內嘅城市咁樣，覺得會擔心中山夜晚黑之後咧變成一個叫做狂歡者或者係其他嗰啲黑暗嘅世界，但係唔係嘅。會唔安全啊？係。咁就夜晚探訪就真正係最真實去展示到俾各位香港街坊嘅。係啦，可以俾你了解到中山最真實嘅一面咁樣嘅。咁今期咧，我哋介紹咗我哋東區氣灣社區呢一邊咁樣啦嚇。如果個街坊想喺邊個位置嘅，亦都可以喺評論區或者私信翻我哋嘅嚇。我哋可以盡快出翻片
俾到大家，然後咧可以幫助到你了解呢一個社區更加真實、更加貼地嘅一面咁樣嘅。冇錯。OK，咁今期節目咧就到呢度啦，記得 follow 翻我嘅 channel，下次再見，拜拜。